國家經濟嘅穩定性。第三，政治方面，我哋必須確保政局穩定，做到先安內後養外，先能夠發展社會。喺1991年，聯合國前任秘書長利亞爾喺聯合國工作報告中表示，侵犯人權顯然會危及和平，但漠視國家政權只會造成混亂，所以國家政權應該優先處理。但係兩者有衝突嘅時候，顯然國家政權就有凌駕性。就好似日本前任首相鳩山由紀夫被揭發收取來歷不明嘅政治獻金，造成獻金醜聞同埋誠信問題。當中喺有上台近259日，就喺黨內嘅壓力之下而辭職。究竟一個政權不穩嘅社會，如何能夠推動有利於市民嘅政策，推動社會發展呢？最後想問有方，個人私隱有乜嘢嘅凌駕性係高於國家安全同埋社會穩定性嘅呢？多謝各位。正方主辯所用時間3分44秒，我是必須投票。接落嚟有請反方主辯發言，有4分鐘嘅時間。發言前先係著時。根據賽規一下通常係30，兩下即係時間然後15秒嘅時間過後咧就會進行鐘聲，而鐘聲由表示開始扣分，扣分就係每秒到5分，不足5秒到5秒嘅處理。好，而家有請反方主辯發言，有4分鐘嘅時間。主席團配嘅分台長，各位大家好。今日分台咧就認為國家安全同埋個人私隱咧同樣重要，但其實佢哋根據佢哋4分鐘嘅發言咧，佢哋都係覺得國家安全係更為重要嘅。咁而且有分台咧就認為咧要比較兩者咧係需要有衝突嘅情況下先可以作出比較。但係個事實係咪咁呢？事實上，即使喺和平時間咧，都冇絕對嘅安全，任何時候咧都有可能遭受恐怖襲擊嘅，都會遭受到恐怖襲擊。咁係咪真係代表國家安全喺任何情況下咧都係比個人私隱更加重要呢？再者，今日有分台咧就講話點樣去維護國家安全咧，就係話要截取信息，咁樣可以做到反恐嘅效果。但個問題係咪等於截取所有國民嘅信息咧，就等於一定會捉到恐怖分子咧？咁呢個係咪合理咧？犧牲晒所有國民嘅個人私隱，因此呢個比較平台根本就係唔合理。因此，今日我方嘅標準咧，就係認為，假如喺絕大部分嘅情況下，國家安全都凌駕於個人私隱之上，而又唔會損害市民嘅利益嘅話，辯題先理應成立。第一，國家安全定義主觀，或者會側重當權者嘅利益。有一啲唔夠民主嘅國家，對國家安全有唔同嘅詮釋。國家嘅安全嘅指標，往往都唔係由市民訂立，而係由掌權嘅執政者訂立。因此，國家安全會偏重執政者嘅利益，而掌權嘅執政者例如國家安全對於中國嚟講就係維持執政黨嘅政權穩定。因此，中國會審查微博、百度等嘅網站，唔俾一啲敏感信息，例如6.4事件喺網絡上出現。咁樣嘅行動未半想維護國家安全嘅名義，令少數嘅當權者受惠，但就損害咗中國13億市民嘅利益。相反，個人私隱保障咗普羅大眾嘅基本權益。喺咁樣嘅情況下，保障大眾利益嘅個人私隱，明顯比保障少數人嘅利益嘅國家安全更為重要。第二，普遍情況下，國家安全不比個人私隱重要。對一啲較民主嘅國家，國家安全或者真係為咗市民利益着想，但因應唔同嘅情況，都有唔同程度嘅行動。例如美國喺有恐怖襲擊嘅威脅下，國家安全可能會凌駕於個人私隱，例如監控國民通訊等。但喺普遍嘅情況下，政府並不能隨意侵犯國民嘅個人私隱，例如做屋搜查需要得到法院嘅許可。更高嘅要求就係為咗確保喺普遍情況下，國民嘅個人私隱能夠得到保障。政府唔可以隨便以國家安全為由侵犯國民嘅個人私隱。由此可見，喺普通情況下，國家安全不比個人私隱重要。第三，導致國與國界線模糊，影響國際關係。如果國家安全係絕對凌駕於個人私隱嘅話，個人私隱之上嘅話，所有國家大可以以國家安全為由，任意侵犯其他國家國民嘅個人私隱。例如喺斯諾登事件中，美國入侵香港中文大學嘅系統並收集其資料。所有國家都可以暗中侵犯世界上所有人嘅個人私隱，毫無私隱可言，可見各市民大眾嘅利益不受保障。
點喺大部分嘅情況下，國家安全都唔係凌駕於個人私隱之上，而且損害市民嘅利益，因此辯題理應不成立。仲係想問有芬同學，認唔認同國家嘅定義對於好多國家嚟講，最終都係由政府或者當權者去詮釋呢？多謝各位。反方主權雙時間為3分39秒，過程無需扣分。接落嚟有請正方第一辯發言，有3分鐘嘅時間。歡迎正式主持。主席評判最各位，2001年9月911襲擊造成超過3000人死亡。2005年英國倫敦巴士爆炸案造成90人死亡，超過1000人受傷。國家安全之所以咁重要，凌駕於私隱權之上，往往正正就係因為國家安全係與性命有關、人命關天。既然今日有風雲睇到私隱權咁重嘅時候，各國嘅政府唔再進行監聽，就好似美國咁樣，唔再進行一啲嘅竊聽嘅時候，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去識破紐約地鐵爆炸案，最終可唔可以做到好似而家咁樣零傷亡呢？講到尾嘅係今日嘅有風同學同埋在座各位，願唔願意去犧牲你哋嘅私隱權，換取大眾安全呢？有風同學今日反對辯題嘅原因有3個。第一，有風同學驚，有風同學驚乜嘢呢？有風同學驚咧話呢個嘅私隱權咧會係被完全咁樣侵犯，驚每一啲嘅國家好似中國咁樣會濫用呢個嘅國家安全為由去侵犯國民私隱。但係有風同學今日中國呢啲國家的而且確係濫用緊，所以我哋根本就唔應該睇呢啲嘅情況，睇下國家安全係咪凌駕於私隱權，反而我哋就要睇下究竟其他國家究竟佢哋係咪會尊重翻私隱權，喺唔同嘅情況底下，喺有衝突嘅情況底下，能唔能夠喺兩者二擇其一？其次，今日有方同學同我哋講咧，話一啲嘅國家的而且確係會以一個國家人民嘅安全為一個考慮，去睇下咧嗰一個國家安全係咪凌駕於私隱權。咁亦即係有方同學咧，今日都承認咗，我哋今日國家安全面對住恐怖襲擊，面對住一啲嘅有暴力嘅威脅嘅時候，我哋都需要透過呢個侵犯私隱嘅權力，進行啲嘅監聽監控，去換取一個國家安全、地區嘅和平，保障翻市民嘅性命安全。咁究竟有方同學，你哋今日係認為喺任何嘅情況底下，國家安全都比起私隱權更加重要，定還是有方同學係認為唔同嘅情況有唔同嘅需要呢？請有方同學一陣嘅一副出到嚟好咁樣解答啦。其實有方同學今日提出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話咧要喺普遍性底下，國家安全凌駕於私隱權，今日嘅辯題先至係成立。但係有方同學今日有冇睇清楚辯題呢？其實辯題冇話過喺任何嘅情況下都要咁做過，亦即係話今日我方亦即係話，如果我方認為有一個嘅情況或者係其他有衝突嘅情況，我哋係需要選擇國家安全為首要嘅考慮，亦即係話今日嘅辯題就已經成立，無需要去再喺普遍性嘅層面，喺每一個國家每一個事例咁樣去做，先至係成立今日嘅辯題。在座各位，其實恐怖襲擊除咗關乎於人命之外，對於經濟亦都有重大嘅影響。就好似話英國倫敦巴士爆炸案咁樣，爆炸發生之後，倫敦布蘭特期油創下每桶57.7美元嘅歷史新低，而呢一個嘅新低亦都會影響商品市場嘅價格。而英國富時100指數單日就下挫咗2.8個百分比，可見投資者會喺恐怖襲擊之後失去信心，撤資，對於經濟嘅體系造成一定嘅影響。最想問有方同學，國家安全關乎於經濟人命，係咪仍然都不惜一切擁護私隱權呢？多謝各位。正方係一副辯發言時間3分2秒，過程無需扣分。接落嚟有請反方第一副辯發言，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發言請先主持。評判主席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嗱，今日有方一副出到嚟同我哋講，今日嘅辯題只需要喺任何一個情況下成立，就已經必然成立。究竟係咪咁呢？嗱，今日嘅辯題，國家安全比個人私隱更為重要，係一個實驗性嘅辯題。有方同學今日要證明嘅係喺普遍情況下呢個辯題都成立咁先可以，而唔係好似有方同學所講，只係一個情況下成立咁就已經成立。嗱，有方同學同我哋講，今日我方冇立場，其實唔係㗎。其實我方認為喺呢個嘅恐怖襲擊、戰爭呢啲嘅時候，國家安全可能有一個
比較上嘅凌駕性，但係呢啲都只係一啲比較特殊嘅情況，呢啲情況唔係經常發生。相反，我方今日就同有方同學講一啲嘅普遍嘅性嘅例子，同有方同學講呢個嘅個人私隱比國家安全有時係有凌駕性嘅優勢。嗱，其實有方同學主編出嚟同我哋講奧巴馬例子，我就同你講翻奧巴馬嘅例子。其實奧巴馬喺選總統嘅時候都講明，佢係要保護呢個嘅個人私隱，保護呢個嘅個人私隱㗎。其實可以見到，其實每一個政權都係有呢個嘅保護個人私隱嘅呢個嘅考慮啦，亦都係有呢個嘅需要㗎。嗱，有方同學咧，今日同我哋講呢個嘅中國可能只係一啲極權嘅例子，其實唔一定㗎。有方同學今日主編出到嚟同我哋講一個好完美嘅定義，但係呢個定義係咪今日所有國家都係咁樣詮釋？係咪每一個國家都可以做到咧？嗱，我方主編同有方同學講中國嘅例子，有方同學唔理啦，咁我哋同有方同學再講其他例子啦。其實北韓呢個嘅國家，佢都成日恃住國家安全去做好多係民眾嘅監控，呢啲咁嘅網絡嘅監控呢啲嘅措施。今日有方同學係咪覺得呢啲嘅國家咁樣呢啲嘅國家其實都係咁樣詮釋國家安全㗎？不如有方同學你舉翻啲例子，有乜嘢國家係好似你主編所講嘅定義咁樣詮釋呢個國家安全咧？嗱，其實有方同學今日主編出嚟同我哋講經濟安全、政治安全呢啲完全係屬於國家安全嘅一個部分。究竟事實上係咪咧？嗱，我方同學講到呢個嘅股市下跌啦、原油價格下跌啦，呢啲原來都可以導致國家安全面臨重大危機嘅時候，咁有方同學今日平時上網你喺辯論咁揾資料咁我都可以話你涉及國家安全喎。咁有方同學你係咪喺呢個情況下都容許我利用國家安全呢一樣嘢去侵犯有方同學嘅私隱咧？嗱，其實總括而言，今日有方同學咧一直就喺度同我哋舉特殊嘅例子，用特殊嘅例子去論證呢個辯題，話有衝突嘅時候先會有一個凌駕性嘅優勢。其實有方同學都明白，其實個人私隱喺好多時候喺普遍嘅情況下都會比國家安全為之重要，所以今日辯題理應不成立。多謝各位。反方第一負面錯誤嘅時間為3分04秒，我個程序上9分。接落嚟有請正方第二負面發言，有3分嘅發言時間。發言前導師係主席。主席、評判處各位，根據邦格尼亞大學英國國際關係教授泰恩鄧恩指出，自從1991事件之後，國際之間開始聯手合作打擊一啲嘅恐怖活動，但係現時嘅恐怖分子識得利用一啲方法去隱藏自己身份，令到我哋難以辨識。正就係因為咁樣，情報收集就變成唯一嘅通道去等我哋辨識呢啲人嘅身份。但喺調查過程中，我方承認係會同個人聲係有所衝突。不過有方係要同我哋解釋翻點解今日個人嘅利係會大於國家先。今日如果國家係一個凌駕性喺度，有方你能唔能夠列出一啲嘅原因，同我哋講翻原來個人嘅權益都係有佢嘅凌駕性喺度咧？今日我方主編問到話，原來國家現時受到威脅，有方點解要不惜代價都要保護一個言論？好嘅個人聲，有方唔敢答。今日我方主編問到咧，就話個人嘅私隱對比國家嘅安全，邊個更能對社會長遠發展更為有利？有方冇比較。個人私隱有咩凌駕性嘅條件，凌駕於國家安全？有方連提都唔敢提。顯然今日有方根本就冇做出一個比較，根本就冇盡過反方嘅責任。試問今日我哋唔喺一個特殊嘅例子唔作出比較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體驗得到我哋要選擇邊一個更為之重要咧？有方之所以有以下嘅問題，於兩個錯誤。第一，今日有方同我哋講話現時，其實有方現時咧係承認咗我哋喺有衝突嘅情況之下，我哋係需要二擇其一。有方承認咗我哋選擇一個國家安全啦。不過有方執着於一點咧，就係話喺一般嘅情況之下，我哋唔能夠去作出一個二擇其一嘅時候，我哋唔能夠去比較原來兩者咧係有一個嘅重要性喺度。不過有方唔知點解要同我講話喺一般情況之下，一個人嘅權益係能夠凌駕於國家安全。大家在座各位諗一諗，我哋現時係冇一個比較嘅平台，原來兩者得唔能夠二擇其一，我哋唔能夠作出選擇嘅時候，點解唔係兩者同等重要？點解唔係兩者都佢嘅各自價值，而話要一種嘅價值大於另一種嘅價值咧？請我同學解答一下。第二，今日有方同學講咧，就話現時嘅政府咧係一個當權者嘅角色，佢當權者係可以任意
去詮釋咩叫國家安全。但係大家細心啲諗啦，我哋而家喺一個民主社會上面，一啲嘅當權者、總統全部都由市民去選出嚟嘅時候，試問今日我哋點解？試問呢啲當權者點解唔係表達緊市民嘅聲、市民嘅訴求咧？因為連總統都同意嘅時候，佢哋能夠去獲得市民嘅支持、市民嘅信任，點解呢啲國家安全嘅定義唔能夠係由市民去作出一個選擇咧？況且今日當權者佢係入面詮釋一個國家安全嘅時候，點解市民佢哋唔起身反抗？點解今日你可能係話認為市民係唔會作出一個示威遊行咧？作出各位，其實今日我哋見到阿爾蓋達呢啲恐怖分子之所以能夠策動一啲嘅襲擊，正正就因為有強大嘅資金支援，而薩哈切唔單止成為佢嘅主要資金來源，更加令到大量熱錢流入，造成我哋經濟嘅問題。單係睇香港涉及嘅黑錢總值已經由2011年嘅7000萬上升到2012年嘅7億6千萬啦。所以政府而家都要話俾一個嘅警察，希望可以深入調查。方面有風妥，若然真係個人私隱重要過國家安全時候，有風妥香港而家做嘅嘢係咪錯嘅咧？換個例子，今日我見到法國嘅預算部長扎克，佢係秘密持有60億嘅歐元。而家政府支持度下降27個百分比，而家即刻公告一啲官員嘅事啦。試問法國而家係咪做錯晒咧？多謝各位。正方第二附件所用時間為3分24秒9個時，需要9分。請各位評判喺你嘅分字上面嘅低總扣減10分。3分24秒。現在有請反方第二附件發言。有3分鐘時間，分2小時。主席各位大家好，今日對我方同學生喺邊緣嘅態度咧係失望。所以我想問方同學打正方，但都冇盡到正方喺幾個層面上面嘅論證責任。首先第一，今日我方準備問你。而家我哋見到可能有隱藏危機，可能呢1萬人入邊，我哋唔知有冇恐怖分子。咁我同學話打住國家安全嘅旗號，我哋唔知有咩恐怖分子啊！我哋係咪要入侵晒佢哋所有個人先，起晒佢哋所有嘅個人資料出嚟，又決定入邊係咪有恐怖分子？利用呢1萬人嘅時間去揾一個唔知係咪真係存在恐怖分子咧？咁有方同學嘅立場要做到，我而家唔知可能有危機啊！打住國家安全嘅名號，做到全民監察咧。去到第二就係定義方面，今日方同學同我哋講嗰美國學者嘅例子，攞唔知邊一個學者嘅例子出嚟同我哋講話，而家國家安全就係咁定義㗎啦。但係我方一副問你，有咩國家係跟有方同呢個定義行嘅咧？有方同冇答過。不如，其實我都有個所謂嘅定義㗎。呢個約翰內斯堡原則係有超過100個國家簽署，就係關於國家安全個人私隱中間取捨，入邊有個所謂嘅定義㗎。但係佢中間條條文都寫清楚，唔同國家有唔同嘅詮釋，我哋點解唔可以確保每一個國家都跟住呢個定義行？所以先稱之為原則，而唔係一個條約，迫使各個國家跟從。由此可見，其實每個國家唔同嘅當權者都有唔同嘅詮釋嘅時候，你點樣唔可以確保佢哋嘅國家安全同第二個國家安全唔同嘅時候，會做到呢個影響到呢個個人私隱咧？到第三，剛才我講到話有啲某啲國家濫用，我哋唔應該睇嗰啲情況。但其實想講，唔理中國、北韓，其實好多非洲嘅國家，好似敍利亞、利比亞、埃及等等，呢全部都係打住國家安全嘅旗號，鎮壓一啲反對佢哋嘅人。入進個位咁樣係唔係啱？佢哋入侵晒嗰啲，例如好似中國咁樣入侵晒啲維權人士嘅微博，我哋敍利亞嗰啲可能直情係入侵晒嗰啲網絡，唔俾啲反對派去做嘅時候，咁樣係咪維護國家安全咧？其實定係今日方同嘅定義，即係嗰度閉門造車，唔理任何嘢，淨係話我哋呢個定義嗰個好冠冕堂皇咁樣，但係唔理其他國家對佢嘅詮釋咧。到跟住嘅就係普遍性嘅問題。咁我方同學講到話，我哋一個特殊嘅情況，有一個 review 出嚟同我哋認咗，喺一個特殊嘅情況底下先可以出嚟比較。但最後各位，今日條實驗性嘅辯題係比較價值、比較道理。我哋點解唔係一個好平常、呢個普遍嘅價值嚟講咧？喺一個特殊嘅情況先睇到有方同學嘅道理係成立咧？呢啲911倫敦恐怖爆炸襲擊，有方同學講得好好聽㗎。但點啊？我哋而家係咪每一日都可能會有倫敦恐怖襲擊咧？如果係每一日嘅時候，有方同學先係講得出呢個係普遍性啊嘛？
在座各位，今日我方唔係盲目高舉個人私隱，但如果今日好似有方同我所講，國家安全喺任何情況，喺絕大部分情況底下都有呢個凌駕性嘅時候，我哋嘅社會變成點啊？外國著名電影1984講述當權者點樣去監察佢哋嘅人民，我哋講嘅每一言每一行，甚至我一面牆上講嘅每一字每一句，都係會俾人錄低偷拍，然後再交俾政府。咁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人仲私隱可言，我呢個社會同追呢個充滿住白色恐怖嘅社會，係咪仲繼續可以運行落去咧？多謝各位。今日副考試時間為3分03秒，通過時需9分。知道佢會進入台下問答環節，請問各位嘅台下就唔聽佢嘅答案。在此主席要提醒各位參與台下問答環節咧，係會有1分鐘發問、1分鐘準備、1分鐘回答。如果每一位問答或者答同學咧，都只能夠回答一問多一條問題，可以多過1條嘅，除非你嘅同學問嘅問題嘅話咧係夠3個嘅啫。咁最後15秒時我一係問題先。如果冇問題時嘅時候，正方係第一個台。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同學舉到中國、北韓呢啲國家做例子，話佢哋有國家防火牆過度監察，但好明顯呢兩個國家就係一個極端嘅例子啦。今日我哋唔應該睇呢啲嘅極端例子，反而係應該睇一啲嘅民主國家，例如英國、美國、法國。當兩者佢哋喺個人私隱同埋國家安全產生衝突嘅時候，應該會係邊個行先呢？例如喺香港，02年一名姓陳嘅26歲青少年，根據網上教學自製咗6枚嘅土製炸彈，並於11月成功行劫觀塘裕民街渣打銀行。去到03年2月，佢更於油麻地企圖再次行劫，但係因為行蹤可疑，被警察上前搜查出炸彈。經過一番追查之後，亦都喺佢家中發現5枚嘅其他另外5枚嘅土製炸彈。今日根據有方同埋嘅邏輯，個人私隱係更加重要嘅時候，咁呢個26歲嘅青年係咪就唔需要向警察披露其他炸彈嘅位置呢？今日喺市民嘅生命受到威脅嘅情況之下，有方同學，我哋應該係繼續尊重佢嘅個人私隱啦，因為應該向公眾披露其他炸彈嘅位置呢？多謝各位。下個問題係1分鐘時間。時間夠，請反方發出1位台上面。大家好，多謝有方同學提問，因為我睇到中國、北韓都係極端例子，但不如我同你講，其實非洲好多國家都係咁樣做嘅。咁我再唔係我同你講美國而家就算你嘅棱鏡行動，都喺冇任何情況底下，我要侵犯某一啲人嘅個人私隱。例如我覺得我唔知我而家覺得好唔安全喎，咁我覺得呢1萬人開又可以，咁就起嗰1萬人嘅通訊記錄出嚟去翻查，咁樣係咪合理咧？再者到第二，咁我講到02年香港嘅炸彈，我先唔理香港咁多年嚟開埠以嚟有幾多宗恐怖襲擊嘅，係咪得1單2單？呢啲係咪一個特殊例子咧？再者去到第二，有幫同學講嘅例子，其實佢只不過係喺被發現、被警察發現咗佢有炸彈之後，先至向法庭申請搜查令去搜佢屋企，先至向法庭有發表侵犯嘅私隱。如果好似今日咁樣，我而家懷疑今日有幫同學身上有炸彈嘅時候，我係咪可以唔使法庭嘅搜查令，咁就可以話有幫同學有炸彈去你屋企度搜咧？多謝各位。最後有請反方發出1位台下辯論。各位大家好啦！今日義父咧同學出到嚟同我哋講話，市民唔出聲嘛，就等於佢哋默認咗國家安全係凌駕於個人私隱。但我哋睇美國斯諾登事件之後，民眾對於奧巴馬信心跌至歷年最低49%。點解呢個唔係市民表達佢自己不滿嘅一種方法？嗱，有方同學
我哋講話唔睇一啲特殊例子，我哋同你睇美國例子。美國前任總統克林頓同我哋講過，國民要提防政府以國家安全為名侵犯個人私隱，從而濫權。可見國家安全無論係咪喺發展中國家定係已發展國家，都好大機會淪為政府嘅政治工具，而非用作保護國民利益。請問有關同學，點解克林頓講嘅嘢係錯？你點解為咗令當權者受益嘅政治工具而犧牲國民私隱係值得呢？多謝各位。各位先多謝同埋提問，我方冇話過克林頓講嘅嘢係錯，但係今日當權者究竟喺呢個視趣通訊裏面究竟得咗啲乜嘢益呢？今日點解我哋政府要視趣通訊呢？目的係要保障國民嘅安全，保障翻國家嘅穩定啊嘛。今日有方同學同我哋講咧，話好多係國家濫用緊呢一個嘢，而呢一個嘅國家安全，然之後就侵犯他人私隱。其實有方同學，我方從來冇反對過私隱權係有問題，我哋唔係話私隱權唔重要啊，但係今日我哋面對住國家安全同私隱權，我哋要二擇其一啊嘛。今日有方同學成日同我哋講，喂1萬人我哋要視趣通訊，但係唔知揾唔揾到恐怖分子，我咁樣唔知道咧，我哋揾唔揾到恐怖分子？但係如果我哋冇呢個監察，冇呢個監控，就一定揾唔到恐怖分子啊嘛。如果有方同學，我就係想問你啦，冇呢個監控，我哋揾唔揾到紐約地鐵爆炸案？我哋可唔可以令到而家0死傷冇人傷亡咧？多謝各位。你有跟正方喺台下邊，而家分工網呢邊，主席評判在座大家好，其實我方知道我方一直都明白，今日有方同學講緊話兩者冇衝突嘅情況底下，兩者都存緊自己嘅責任。但係當原來兩者都需要面臨住有衝突嘅情況底下，需要二擇其一嘅時候，咁華文依然都係覺得我哋今日可以利用國民或者市民嘅性命去換取個人私隱。正如美國白宮國家安全會議首席顧問馬丁基爾、國際政治學家詹士卡普亞、國際政治經濟學理論大師基利文3位學家都同時認為國家安全係絕對影響到該國家嘅經濟發展，而個人私隱影響亦都相對比較細。國家安全對未來社會發展咧係不可或缺一部分。有方同學，今日你又如何論證個人私隱對社會係有着深遠或者長遠嘅影響呢？多謝各位。再一次向大家問好啦，先多謝有方同學嘅問題。其
其實有方同學出到嚟問我哋兩者冇衝突嘅時候就各盡責任，但係其實我方一直同有方同學講，其實個人私隱同埋國家安全係唔會存在冇衝突嘅情況㗎。有方同學同我哋講話要揾到恐怖分子就一定要侵犯個人私隱，咁即係話俾有方同學知，其實有方同學都明白喺冇恐怖分子侵襲香港或者侵襲任何地方嘅時候，有方同學照樣認為要監控個人私隱，咁樣正正就係兩者有衝突，有方同學選擇咗國家安全。嗱，但係實際上係咪應該咁做呢？有方同學話個人私隱對一個社會冇長遠嘅影響，但係按照我哋一貫嘅邏輯常識都知道，呢個係我哋每一個人嘅基本人權。如果我哋每一個人都俾人貿然咁不斷咁侵犯私隱，日日有警察入我哋屋企抄我哋嘢，日日有警察逼我哋除衫影裸照，呢啲咁嘅侵犯我哋嘅私隱嘅情況下，社會係咪可以運作喺度入去？現在有請反方派出一位台下辯論員問問題。主席、評判有分台在座各位大家好啦！有分台今日同我哋講話個人私隱同埋國家安全都好重要，因此衡量辯題咧就要睇單一例子啦。有分台今日由頭到尾咧都一直提出一啲極度危害國家安全嘅例子，好似咧反恐呢啲啦，你唔做就好多人死，社會動盪不安，政權又受影響，呢啲情況我方都認同喺呢種情況底下都應該優先保障國家安全。但係當我方同你講到其他普遍例子嘅時候咧，有分台就揞埋對耳仔唔聽唔同我哋論證。嗱，請問有方同學按照你嘅邏輯，係咪所有限制因國家安全而侵犯個人私隱嘅法例都應該廢除？喺國家安全受到影響嘅情況底下，個人私隱應該無限退步，甚至犧牲先至係一個國家發展最理想嘅願景咧。多謝各位。請幫我哋1分鐘。時間夠，請出位台上。主席、評判在席各位，再一次大家好。今日有方同學由主辯到台下都提出一個好問題嘅邏輯。今日有方同學話緊嗰個普遍情況係咩嘅情況？係我哋監視完啦，嗰個世界和平啦，然之後呢個咧就叫普遍嘅情況，我哋唔需要再監視啦。但係大家諗深一層，我哋冇咗監視嘅時候會發生啲咩？呢啲和平我哋唔再喺度嘅時候，有方你所講嘅普遍情況，到底係咪真係存在咧？而家我哋見到原來世界上面，而家恐怖分子係無孔不入啊嘛。原來佢識得隱藏自己身份，我哋根本就唔知道佢幾時會攻過嚟嘅時候，我哋每時每刻都要防範。呢啲咪就係突發嘅情況，呢啲咪就係有衝突嘅例子咯。而我哋睇翻原來斯諾登事件入面，有可能已經成咗話，原來我哋需要反恐，係需要到我哋監視監聽嘅時候，有可能斯諾登係正直同你講嘅話，原來而家我哋受住一個反恐嘅分子，一個恐怖分子嘅威脅時候，我哋咪正就係監視監聽，有可能要反擊緊啲咩咧？況且今日我哋睇翻原來就係、我哋有可能嚟到咧，我做咗一個比較嘅平台俾我哋咧。原來今日我方俾晒一個政治一個人名上面嘅比較平台嘅時候，有可能有啲咩比較平台咧？多謝各位。有請警方第3位台下嘅辯論。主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同學講到呢個國家安全，講到呢啲嘅監督
庭咧安到好差咁樣。但係在座各位有冇試想過，如果冇咗呢啲嘅監察嘅話，個結果係點啊？恐怖分子繼續發動佢嘅恐怖襲擊咯，無所不入咯，咁樣嘅事件咧喺其他國外地方都有出現咯。呢個咪就係冇咗監察嘅情況之下嘅例子咯。點解今日有方堂寧願犧牲少少個人嘅私隱？因為我哋睇下你嘅通話時間有幾長短度，有幾頻密，係咪成日係同一個地點，而知道你係咪夠先作出搜查令、申請搜查令去調查？點解今日呢個人私隱有方堂你都認為唔可以取捨呢？警察查案要利益申報，法官審案要利益申報，就連政治官員上都要利益申報。呢個利益申報呢種嘅行為，透露個人私隱嘅行為，希望想做到嘅就係大公無私，做到嘅就係唔會因為個人嘅私人理由而做到偏幫嘅情況出現。今日國家安全顯現嘅就係因為國家安全係凌駕於一個個人嘅私隱情況之下。點解今日有方堂你事實上冇咗呢個情況，冇咗呢個監察情況之下，結果會係點呢？多謝各位。按照这个社会考试里面的。評判主席在各位大家好，嗱，多謝有方同學嘅問題。嗱，今日咧有方同學問我哋，如果冇咗監控嘅時候，社會會點樣？第一，有方同學今日講到咧監控嘅嘢咧，淨係好少，淨係通話嘅長短。有方同學今日你點樣證明而家中國、美國監控緊嘅，淨係得你咁少嘅資料咧？今日有方同學都講唔到嘅時候，今日有方同學點樣證明監控嘅淨係得咁少咧？第二，今日有方同學咧口口聲聲轉面出嚟同我哋講咧，話要平衡一個私隱啊，又話要咧去平衡呢一個嘅國家安全。今日有方同學問得出呢一條問題，究竟佢哋有冇做到平衡呢？今日有方同學同我哋講到話冇咗監控咧，啲人一定會死㗎啦，所以咧就一定要咧無時無刻都要監控。咁我想問有方同學，你講咁多嘢，其實你有冇去平衡呢一個個人嘅私隱呢？多謝各位。就請發問第三位嘅台灣議員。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我有方同學所講，我哋防範於未然，國家安全對個人私隱完全有零加星。咁因為有方同學覺得政府應該24小時監察國民嘅所有私隱，達至零犯罪，防範於未然，先係對國家有最大嘅利益啦。按翻美國早前草擬網絡情報和保護法案，允許美國特工監察所有網上嘅活動，但中市民嚴處強烈反對。如果有方同學講到以個人私隱換取國家安全，咁點解國民要強烈反對呢？多謝各位。主席評判各位大家好，先多謝有方同學嘅台
下法文。今日有方同學同我哋講係咪要24小時監察先可以防法未然？今日我方答案係。咁而家美國好多嘅國家都係24小時不斷咁樣監察，咪正希望阻止恐怖分子嘅出現，阻止人民嘅傷亡咯。今日有方同學又睇唔睇到咧？再者，今日美國亦都有一個嘅愛國者法案，希望嘅就係可以喺市民嘅個人資料同埋呢一個嘅國家安全兩者取得一個嘅平衡，正就係希望可以為你哋作出一個嘅保障。今日有方同學又睇唔睇到咧？其實而家香港一樣有一個嘅私隱保護條例，希望去確保佢哋有一個嘅合理懷疑咧，警方就可以去搜你哋嘅身。咁究竟係咪香港警方日日逼有方同學去不斷影裸照咧？多謝各位。我啱啱得唔清楚，咁之後自由嘅環節，點樣對個雙方嘅自由嘅主席都有提醒各位，自由嘅環節咧發言時間雙方兩隊都會各人2分鐘，跟住下1分鐘即係過咗分半嘅時候咧，就俾下中嘅提示，然後計時雙方提示分錯咧，就會終止你個計時，最緊要係個時間。如果冇問題嘅時候咧，自由嘅環節可以開始，自由嘅環節。各位想問有方究竟人命緊要定係私隱緊要啲咧？不如我覺得人命、國家安全，唔係國家安全係邊個詮釋先？有方同學點解你唔敢答咧？係咪有方同學你都知道，我哋面對人命同埋我哋嘅私隱選擇嘅時候，有方同學你都會揀人命咧？方同學首先有幾多情況係人命同私隱一直接嘅關係先？同埋方同學答翻國家安全係邊個詮釋先？有方同學講點解今日我哋面對住人命嘅安全，反而仲要去選擇私隱權咧？講緊人命安全，好似話紐約地鐵爆炸案嘅時候，有方同學你願意見到嘅係造成人命傷亡，定還是依然維護住自己嘅私隱權？有方同學好在嗰啲極端例子，喺度講倫敦地鐵爆炸，喺度講911，到底有幾多情況呢個發生，我講唔過去，同埋有方同學都唔敢答國家安全係邊個詮釋，因為佢哋都知道國家安全係由唔執政者造成，有一個同類價值嘅時候，佢會用唔同嘅情況會造成個人私隱造成不必要嘅損害嘅。國家安全係每一個國家嘅基本價值嚟㗎，方同學。譬如今日國家裏面經濟、社會、政治呢3大問題上面係有一個危害嘅時候，咁究竟呢個國家仲係咪安全咧？講緊我哋經濟嘅時候，可能會被我哋嘅證券機構或者係交易嘅市場被淪為一個洗黑錢嘅工具。咁究竟有方同學，我哋需唔需要監視下呢啲金錢嘅流動性、資金流嘅情況咧？今日有方同學講到尾咧，同我哋講嘅咧，最後都係承認咗呢一個國家安全咧係由自己嘅執政者去詮釋嘅時候，今日有方同學點樣同我哋證明國家安全係基於呢個市民嘅利益去作出呢一個抉擇咧？我方冇承認過係完全有一個嘅詮釋者去有一個執政者去全部詮釋啦。不過有方係先答咗我方嘅問題前提先。今日人命緊唔緊要？如果係緊要嘅時候，今時今日我哋係咪應該立一啲嘅法例去盡量去保護佢哋，去盡量用一個嘅斯諾登事件去保護一啲國民咧？方同學有幾多情況底下會人命傷亡？咁多年嚟有幾多單？有方同學講清楚啲。我唔知，但我肯定嘅係，如果我哋冇監聽，我哋唔能夠去識破一啲恐怖襲擊，到時呢一個責任有方同學係咪理負？有方同學咁而家係咪我哋每個人身上都裝個監聽嘅，咁國家最安全咯？有方同學梗係唔係最安全啦？今時今日我哋講緊國家安全係要同一個人私隱平啦，所以你唔會見到每個人都裝咗個監聽喺度，而呢一點正就係會平衡翻兩者嘅權益㗎嘛。而今日我哋見到啲特殊例子嘅時候，原來係國家安全為一個首要條件嘅時候，呢、個咪正就係我哋嘅選擇，呢、個咪就係國家安全嘅重要性咯。明哥，有方同學今日都講到啦，普遍情況我哋唔會每一個人就有一個監聽器。今日有方同學都認同一個國家安全喺普遍嘅情況下，我哋個人私隱係需要作為一個首要嘅原則，我哋需要去理會一個個人私隱嘅時候，今日有方同學拒絕同我哋講普遍呢一個原則，今日有方同學唔好再同我哋用特殊嘅情況嚟做。咁點解有方同學今日唔能夠站喺一個有衝突嘅情況底下同我哋去選擇咧？最後問多有方同學一次啦，究竟我哋面對國家安全同私隱權有住一個衝突，有方同學你會揀國家安全定係私隱權？咁有方同學嘅立場好奇怪嘅，又話雙方要作出平衡，但又同我哋講國家安全較為重要。咁究竟有方同學嘅標準喺邊度？究竟何時國家安全係較為重要？點解喺佢更重要嘅時候仲要作出平衡咧？有方同學今日我哋見到嘅係私隱權的確好重要，而今日私隱權我哋係需要去保障市民基本嘅私隱權。但係正如德國嘅社會學家安德爾同我哋講，
教師同我哋講過，當我哋嘅私隱權同埋面對住政治嘅問題咧衝突嘅時候，我哋呢一個私隱權咧已經係變成公眾利益嘅事。咁點解今日嘅有方同學睇唔到學者嘅意見？點解有方同學依然要漠視，淨係擁護自己嘅私隱權咧？嗱，今日有方同學講到要擁護啲無孔不入，要24小時教授方義務同你講過，但係咁樣嘅時候，咁你嘅立場係傾向國家安全，定係攞出個所謂嘅平衡咧？如果有方我哋唔需要平衡嘅話，咁今日我哋係咪完全唔需要國防呢樣嘢？今日有方同學你講到要咁樣，要話完全冇國防，我方梗係唔會認同咧。我哋一定係需要國防，但係有方同學今日你所講到嘅，你所今日講到嘅係完全係今日有方同學所講到嘅係要尊重個人私隱，但係有方同學有冇尊重到個人私隱咧？今日有方同學話要24小時監聽，你再同我講一次，如果24小時監聽，你究竟係咪側重咗喺國家安全？咁有方同學有冇考慮過國家安全？今日我哋係咪完全唔監聽就叫最好？咁有邊個幫我哋答咧？係咪完全監聽就係最好啊？今日當然係啦，我哋有合理懷疑，我哋去監聽咯。是啊，其實今日方好多地方都講唔過嘅，佢喺國家安全係邊個定義，方講唔過嘅，甚至係由比之前覺得係會揾呢個顧問出嚟，咁我話要24小時監聽，一時又話要，一時又話唔係完全監聽，咁我立場點？咁我講唔過去。其實講到尾，如果係咁嘅話，可能講到話全面方唔得嗰個。現在有2分鐘時要雙方辯論嘅，當時睇睇。就現在先由反方辯論發言，有4分鐘時間消耗時間。評判主席在座各位大家好。嗱，今日咧縱觀全場辯論，唔難發現有幫同學咧今日犯嘅2大問題。第一，誤解辯題中嘅字眼。嗱，今日有方同學咧花咗唔少嘅時間同我哋去包裝國家安全，給予國家安全咧一個冠冕堂皇嘅定義。今日有方同學主辯出嚟同我哋講話國家安全即係代表基本嘅價值受到威脅。嗱，我就唔明咩為之基本嘅價值啦。嗱，跟住咧原來有方同學一副咧出嚟同我哋講啊，原來國家安全咧就係代表人身安全，就係代表經濟穩定。嗱，我方今日多次咧質疑有方同學，究竟世界上邊一個國家係單用呢1、2點去詮釋國家安全咧？有方同學答唔到。嗱，再者諗深一層啦，再理想嘅定義擺喺眼前，係咪所有國家對呢一樣嘢嘅詮釋都係一樣呢？美國同埋中國對於國家受到恐怖襲擊嘅理解又係唔係一樣呢？由此可見，今日有方同學將國家安全定得太理想，因此唔將佢視為有絕對嘅凌駕性。